哋嚟到阿根廷首都 Buenos Aires 嘅第3日啦。我哋身上咧而家係仲未有電話卡啦，同埋仲未有現金嘅。而家準備去唱錢啦。頭先就完成咗今日第一個任務啦，咁就係唱錢嘅。咁喺 Florida La Banda 嗰條街度咧，你咁行啦，你就會見到好多人。咁我覺得佢哋個特徵真係全民真係身後孭住個黑色嘅袋仔喺個心口前面，你嗌呢個 Cambio Cambio，即係代表係唱錢咁樣嘅。咁今日咧個 rate 就係1100嘅，咁最高咧就有個俾咗1110，佢就帶我哋入咗去個 officina 喺 office 嗰度，咁竟然咧係喺步行街咁樣，好似旺中咁樣。跟住佢個門面咧，仲要好似人哋 fitting 咁樣咧，有個黑色簾拉埋，跟住入過去點知就係一個找換店，即場就俾我哋鎖埋錢先離開嗰個黑點，感覺上 feel safe 啲啦，唔需要條街道係好甜咁樣。總共上咗$300，咁即係等於有333000蚊，掟大沓錢啊嚇！我哋嚟到呢個世界10大嘅雪糕店啊，咁上面嗰個係橙汁草莓，下面就係 pistachio。我呢個上面係 pistachio，下面係 tiramisu，係好食㗎，超好食！仲有一個開心果係喺我表示好滿意嘅，勁有開心果味咯，同埋咧冇太甜咯。我有少少嫌呢個開心果太過濃啦，佢勁濃稠，搞到有食完好口渴啊！咁意大利 pizza 就比較薄同埋比較脆啦。咁阿根廷啲 pizza 咧就係厚身 fluffy 啲嘅，啲料超多啦。Sally 係你想象中嘅芝士加洋葱味，真係唔錯嘅，但係未去到會哇一聲嘅感覺，只係性價比比較好咯。用料真係手軟啊嚇！仲登場就係呢塊扒，佢足足有2塊㗎，43蚊港紙啊！ Hello， 今日係我哋喺 Buenos Aires 嘅第6日啦。我哋上次咧咪話出街搞電話卡啦，但係我哋嗰次就去係閂門嘛。去嗰陣咧，點知發現原來要 passport 先整到電話卡，所以我哋又係冇電話卡。唔理啦，只要行一行附近嘅景點，隨處都係呢啲紫色嘅花花，靚。破通連咖啡咧就係阿根廷最古老嘅咖啡啦，1858年就成立，咁去到而家就有166年嘅歷史嘅。我就覺得環境還好咯，即係未去到真係話哇好靚，應該其他國家歐洲應該會更加多更加靚嘅咖啡。呢條 churros 要16蚊港紙，太貴啦！上網啲人話你食物質素麻麻地，所以我哋嗌少少，係咁啲嚟一嚟，好困難呢度。我想嗌人埋個單咧。跟住仲有投訴咗我嘅。呢度就係主教堂嘅內部啊，都幾靚嘅。再次感嘆呢，以前嗰啲年代宗教信仰呢樣嘢到底係幾咁 rich 喎？佢哋真係好富有啊，先可以用咁多個資金去起嗰啲教堂。呢個就係頭先參觀嗰個教堂嘅外面，好似大英博物館啊。呢度就係5月廣場紀念阿根廷獨立嘅地方。後面粉紅色就係呢個玫瑰宮啊，總統府。share 個分啡俾大家知，喺南美咧，越彩色嘅地方就係越危險。你睇下前邊嗰啲彩色嘅屋仔，就係當地嘅貧民區啦。So far咧，我哋喺墨西哥嗰邊過嚟啦，我就覺得真係好大個分別啊！墨西哥俾我感覺似發展中好落後嘅地方，好似以前嘅中國啲路爛晒啊，勁多啲車嗰啲廢氣，好臭啊，街邊度好污糟嘅。但阿根廷就感覺上好乾淨，係啊。已經即係發展得好好啦，啲街道好闊啊，歐式嗰種啲。我哋今日嚟到雅典人書店啊，咁啊前身就係一個劇院。咁我哋上到嚟頂層可以睇個全景啊，勁得意咯！呢啲全部都應該係護士衫啊，或者手術室袍。好搞笑嘅，係自己買定係點㗎？應該要跟公司着 uniform 㗎佢哋。哇！你整嘅蛋糕。佢好食，我已經偷食咗啖。因為今日我生日，我哋冇工具都整到啊！你睇唔到呢啲食物盒，都好似手打法嘅。夜晚就約咗個 host 去飲酒，一齊體驗下夜晚嘅阿根廷係點樣，幾咁危險先。因為佢先有出嘅係。係而家喺個花園入邊啊！
下去邊啦？好明顯啊！呢幾隻呢個好香嘅百合花。係啊。哇！好靚喎！呢個係一個阿根廷嘅傳統甜品嚟㗎。要 flame。咁就有個布丁啦，有個 cream 啦，同埋一個叫 dulce de leche， 即係焦糖之類嘅，撈埋一齊食咯，咁樣食啊嘛，係咪啊？好重蛋味喎，好食。佢哋個3杯點同我呢杯鬥啊？哇！變魔術咁啊！知有第二個人想問呢啲杯叫咩名啦，但係佢話喺度一整俾我，所以冇名啊！你打咗我哋 Uber 啊，要去第3間 Crazy， 好似 Metro 地鐵站咁樣。第3個 bar， 3間吧，超掂！咁同大家匯報一下啦。咁我而家就喺 El Chartan， 咁 El Chartan 咧就冇飛機可以直到嘅。咁我哋喺 Buenos Aires 嗰度搭飛機到呢個 El Calife 嗰個機場之後，再搭3個鐘嘅巴士，咁先嚟到 El Chartan 啦。咁點解嚟 El Chartan 咧？就係為咗行嗰座山。大家知唔知 Patagonia 呢個牌子？我上嗰幅畫嗰座山呢個 logo 就係正就係我哋等陣要行嗰座山啦。咁喺阿根廷可以去到啦，智利個伯內國家公園都可以去到，但係睇嘅就唔同面嘅。而家就8點零鐘咁就出發啦。咁 El Chartan 呢個小鎮咧就非常之細，咁全部都步行就搞得掂㗎啦。由10月開始咧就要買呢個入場券，就45,000，黐線。港幣都要360蚊。以前係唔使錢㗎，今次就揀咗最多人行嗰條 Fish Road， 咁就 official 時間咧就4個鐘上4個鐘落，唔知我哋要幾耐啦。如果呢啲樹枝執啦，你執過做行山拐杖就 OK 嘅啦。哇！超級大風。我哋第一個分岔路轉咗，而家就嚟到一個湖啦。其實個湖咧係可以睇到少少個 Fish Roy。咁你睇翻呢個張相，其實真係等於呢邊高嗰個啦。而家就俾啲雲啊遮住咗，而家就有啲似城門水塘咁樣嘅效果啦。我想分享下我哋今日行山嘅經歷啦。首先啦，我哋就行咗12個鐘，行到真係腳廢。天氣唔係咁好啦，係咁落雨啊，同埋有凍啊。曬就唔曬嘅，但係就落雨咯。大風咯！你越近個山頂，嗰啲雨咧係冰雹嚟，咁喺度打落你塊面嗰度，所以就好痛。困難度係成個 El Chartan 入邊咧最難嘅。其實開頭3分2都係可能上下啲樓梯啊，上啲斜路啊，同埋平路。最後嗰1/3啦，最後嗰個半鐘，咁我哋就係行呢個，係勁多碎石、沙石，你係勁跣咯條路，你冇任何扶手啦，佢唔係任何人造嘅樓梯做俾你，啲地全部都係。真係座山嘅表皮咁樣行咯，你可以咁樣打斜咁樣啲路咧，你真係驚到有少少唔穩陣，要即係用埋隻手腳並用咁樣，有少少真係爬。好害怕啊！即將打大佬啦，佢整咗個 attention 牌話大家需要好好嘅體力啦，嚟緊條路同埋好 unstable， 着翻對 proper 啲嘅鞋。咁樣行。其實好想放棄咯嗰一下，但係爭少少就到，好彩咁大家一齊照顧我咁樣啦。所以我建議大家行呢啲山咧，只可以有一個細膽嘅人 OK 啊，其他都要勇敢。如果你全部細膽，全部停晒喺度喐唔到，全部你一跣落去就係懸崖咯。所以真係超級危險，需要有啲 experience 嘅，或者有需要有啲膽大嘅人嚟湊住咯。但係個景又真係好靚嘅，即係無可否認，真係人間仙境啦。走翻出山嘅時間，所以我哋就影相唔係影咗好耐，同埋你。嗰個位好凍咯，又凍又大風啦，完全係即係冇乜心機影相咯。
爭啲，其實我好想放棄，但係冇得放棄。原本個行程係4個鐘頭25分鐘，到你行咗7個鐘，7個幾鐘咯。因為你行到後邊好辛苦，但係你兩頭唔到岸，有冇理由沿路折返咁樣？係咪太期待呢個風景啦？值唔值得啊？唔值得。7個幾鐘我覺得我就嚟死啊！唔係啊，即係好多位係太大風啊跣落去咁樣咯。佢啲石真係，我覺得真係可以死嘅程度。好驚啊！要翻去啦。岩石尖咁斜，但係好長同埋好多水石。我都驚。我覺得最後嗰1/3咧係好似香港嘅虎敲石河咯，如果你有行過，即係咧就係好多滾石、碎石咁樣啦。然後佢啲路咧係一部分碎石啦，跟住又落山啦，跟住又再攀個碎石咧。我覺得主要都係太大風啦，一定要戴翻啲防護面具啊，戴冷帽啊。我哋之前做 research 冇咁多，因為我哋而家呢個咧係11月份去啊嘛，咁就係人哋嘅啱啱好準備夏天啦。咁所以個湖我覺得好靚嘅，因為佢係半冰半係湖水咁樣咯。咁呢個時間去我覺得好靚啦，但係真係一定要做好防風防寒嘅措施啊！本身諗住拍片就咁食嘅，但係太好食啦，所以就真係要拍片分享。啲蘑菇醬勁出色咯，好入味。咁我哋就嗌咗個菠菜皮諾鐵啦，佢話係話俾我哋嘅係麻筋咁樣嘅，咁係都好好啲，個皮好煙韌嘅。跟住哇，呢個超級好食，香港而家最中意食，seafood表面咧超級彈牙啦，勁好食咯，即係唔係你咬落一劈麵粉，係真係做到彈牙嗰種效果，同埋啲海鮮醬，超正個蝦勁好食啊！但係咧佢呢度咧嗌意粉啦，你意粉個價錢，你個沙律即係個醬咧就低個價錢，所以食加埋都唔平，我覺得都200幾蚊一碟。我哋今日係喺阿根廷嘅第17日，咁我哋而家就喺 El Calafate 去冰川，已經比較過旅遊巴嘅價錢咧，就係一個人4萬至6萬蚊嘅。的士嘅話可以同佢拗價啦，咁我哋就係10萬蚊成架車。其實個湖係淺藍色嘅咯，好靚。我哋到啦！冰川咧就喺阿根廷冰川國家公園入邊嘅，咁佢個闊度就5km 啦，喺水面上個高度咧80公尺。佢係地球上少數嘅活冰川啊！全球暖化令到佢溶咧，佢反而係慢慢咁樣向前推進擴展咗嘅。咁然後咧又因為湖水咧會令到佢一直咁樣崩塌。咁就係一個逆勢成長咯。我以為咧靠近呢個冰川就會好凍咁，因為大家都着暖啲啦。點知係勁熱咯！搭船就會近距離可以睇，就要1700港幣。就另外有2種玩法啦，可以玩呢個 mini trekking 4000幾，就真係喺冰川上面行走啦。咁另外就有個 ice cave，類似冰島南冰洞咁樣，就要8400啊。冰島都係1800蚊就一個人。幾推薦嚟國家公園睇，因為真係睇到全貌。你上去冰川睇就係真係喺上邊係行走就睇唔到佢全貌。呢度國家公園入場費就45000 peso， 好貴，仲要未包架巴士或者的士過嚟我頭先講嘅價錢啦。我諗個阿根廷都可以咁 X 貴啊！喂，有聲。哇！哇！哦，一篤仔。佢落嗰下咧，全世界突然間靜晒。拜拜。咁我哋正式就嚟到呢個納波卡區啦，博卡少年隊啦，呢個地方就 train 出嚟。有冇啲足球狂熱 fans 啊？會中意呢個地方啊？有啲嘥咁樣俾我過嚟呢啲地方。Corriban 啊，阿根廷嘅烤腸。佢呢個咧雖然入邊係臘肉腸嗰啲雜肉嗰啲啦，但係唔似墨西哥劈嘢咁難食咯，即係你食落去好似真係咬緊個肉扒咁，然之後成條腸咁樣味。呢個世紀合照啊！美斯繼承咗馬多拿嘅神力。
就係呢。話說咧，我哋就喺 La Boca 嗰度就揾咗間餐廳啦，咁就可以又睇到 Tango 之餘，又可以食嘢。有間華人好中意去嗰間嘢叫 Bar Search，春光乍泄個場景，所以好多人都去嗰度打卡，要600蚊港紙。呢個 grill 都係600蚊啦。咁但係呢度就可以包埋啦，所以我覺得性價比其實幾高嘅。順便想分享下，應該大家都好關心嘅阿根廷安唔安全嘅問題啦。咁我哋而家就喺阿根廷嘅 La Boca，咁係旅遊景入面應該最危險嘅地方嘅。但係 so far 我嚟咗我哋睇咧，其實遊客仲多過 local， 所以都唔需要擔心。同埋好多地方都有警察巡邏嘅。佢話佢唔會好似歐洲咁樣人貼人啊，所以你就唔使成日話好驚咁樣咯。好闊啊條路，所以好有距離啊咁樣。咁你就係 be careful 話有啲人話會唔會潑你，跟住咧就收你啲嘢咁樣。咁我哋暫時未遇到嘅，小心啦，小心啦，係咯。就電話就帶翻電話繩啊，同埋非必要時候冇攞出嚟咁樣，都係照做好啦。但係我哋都有 keep 住攞部嘢喺度影相。所以其實我覺得而家日光日白係 O K 嘅，你夜晚唔好喺度周圍亂咁行就 O K。因為其實有分你睇地圖要做定功課啦，邊啲係窮人區，邊啲富人區咁樣。窮人嗰啲地方你就唔好行過去啦。咁如果唔係成為目標。咁講翻成個 Buenos Aires 成個阿根廷啦 ，so far 我都覺得其實係唔錯嘅，我覺得安全咯。我哋都試過天黑喺幾條街外行20分鐘嘅路翻屋企咁樣，但係行嘅都係大街，所以都 touch 都冇乜遇過啲咩嘢，同埋都多人嘅，即係佢唔會天黑乜都乜人都冇，係咯。係咯，所以建議都係總之住翻啲安全嘅區域啦，做定功課就係右上角地圖右上角嘅窮人區同埋La Boca區要小心啲。咁有個 local 同我講咧，都係話，就算去到窮人區啦，你會做嘅嘢咧就可能即係嚇一嚇你，跟住要搶咗你部電話咁樣。咁但係佢唔會傷害你咁樣嘅程度咯。咁但係你就小心，咁你電話唔好拎出嚟就唔好引人犯罪咁樣。可能好彩咯，都係睇好唔好彩一個人，有啲人一落地就即刻俾人偷咁樣。阿根廷烤肉，其實都係全部都煮到好老咯。今晚就嚟咗呢間 Free Monkeys 啦，咁西班牙文叫 McDonald's 啦 ，Four Best 啦，咁啊排第7名嘅。Pizza 就有 pineapple 嘅番茄同埋 Parmesan cheese 咁樣，但係嗰啲嘢係透明嘅，上面就有嚿芝士同埋番茄，係有豉油味嘅酒咯，鹹鹹地、酸酸地嘅。佢呢杯咧就係有哈密瓜啦、車厘子啦同埋好特別啊！佢呢個酒咧，全部都睇 menu 好似係好 fruity 啦，我飲落都好似調味料咯，我覺得。咁佢話上網睇話全部係偏酸嘅，你覺得有冇啊？酸係酸，你呢個好似有醋喺入邊咯，我覺得。我想分享下阿根廷嘅巴士其實好方便咯。係。香港每人要一張八通㗎嘛，佢一張八通可以俾晒咁多人。係啊，所以我哋買一張八通880蚊港紙啦，係咪啊？咁我哋喺阿根廷總共住咗都4.5間 B&B 啦，咁呢度再同大家開出一間啦，咁呢個就係350蚊一晚啊，total 2個人喺度間房咁樣。唔錯。最特別嘅嘢啊！